喂，hello，公司啊，嗱，歡迎收睇每週工作匯報。咁啊，眨眼有一個禮拜啦。咁啊，上個禮拜嘅禮拜日咧，就我哋鳳凰衛視台有一個叫《我的香港故事》嘅嗰一條片。咁啊，好多 friend 都會截咗圖留言俾我，喂出咗街啦，威喎咩拋頭露面啦咁樣。咁啊，的確咧，其實喺可以上大台拍個咁嘅節目咧，即係都幾榮幸啦。咁但係咧，我就有個咩感覺咧？大台拍攝嘅手法咧，其實足足嗰一日係一日嘅素材。我哋由早到晚飯啊，咁佢都會提出好多嘅要求啊，吃喝玩樂咁樣，我都滿足晒嘅。咁但係雖然佢嘅時間係短啦，10零分鐘嘅片啦，咁但係我覺得剪得咧就真係唔夠我哋大家車嘅視頻部嘅同事咁出彩啦。包括 BGM 嘅襯托啊，或者係一啲場景咁樣，都係同我哋嘅風格係截然唔同啊。咁啊，比較有啲似宣傳教育片，咁但係唔緊要啦。其實我都等於宣傳我呢個情懷車中心嘅一個叫賣廣告啦咁樣嚇。咁所以就多謝大家捧場。咁啊，繼續都係多啲留意翻我哋大家車愛車啲嘢。OK，嗱咁我哋呢個時間揸呢個禮拜就揸緊啲講下我哋嘅車啦，就唔會話太複雜，唔會太多車嘅。咁啊，一如既往，我哋停車場講起。咁啊，啱臨拍之前就落咗場雨，就涼爽啲。哇！真係呢個時候，一係就揼死，一係就熱死，一係就一係熱死啊！真係陰公啊，夏天真係。嗱冇咩嘅，阿聰哥架車咧就基本上佢呢部車就係等於係時租車。每一個同事如果係要借部車落下場啊咩啊咁啊，聰哥借架車俾我啦，我同你加翻油加滿佢啦咁樣。咁其實加滿油缸就細，200蚊就可以借嚟租一日㗎啦，即係落場玩啦。咁啊功能就係咁樣啊。咁啊而家一路上個禮拜到而家擺喺度都未喐過啊，洗乾淨之後啊，冇咩特別。咁另外房東架車冇嘢講啦，同事架車洗車啦。咁另外嗱，依架 Mini 咧就之前嚟整備過嘅，咁但係車主就有一個異響，咁啊擔心用車會影響安全，咁就上個禮拜講過嚟啦。咁啊一路去試咧，同埋車主去試咧都試唔到。咁後來有一晚咧就我試，我揸翻屋企，咁啊點樣試得出嚟咧？我沿路都係好正常嘅，都係冇任何嘅異響啊，冇任何嘅狀況啊。咁但係翻到我屋企準備轉入去停車位嘅時候咧，會有一個斜坡仔，就要打死右軚上嗰個斜坡仔，就聽到啦，聽到佢有啲金屬磨質嘅聲，就好明顯係鐵刮鐵嘅聲。咁我就即刻我就喺個群度講話，我發現到啦呢個聲，我就形容係咪打死軚嘅時候慢慢行就會有一個金屬摩擦嘅聲，跟住車主話就係呢個啦咁樣。咁後來就翻嚟一睇咧，就因為上次整備咧剎車嗰一排係冇點樣搞過嘅，咁而家就後碟係換咗全新。前碟係同佢光咗，跟住前後剎車皮都換咗，咁跟住我再試咗一晚咧就冇問題啦。咁而家就都冇乜嘢啦，搞個衞生就可以交啦嚇。咁另外嗱 MX-5咧就噴好晒漆啦，搞好晒啲內飾包方向盤啊，搞晒翻嚟啦。咁後來咧去到內飾廠嘅時候，內飾廠嘅老細非常之負責啦。佢話：喂，我一撳個地氈濕喎咁樣，咁啊。我哋即刻就追溯翻噴漆廠，會唔會係你磨灰嘅時候唔小心有啲水入咗去？咁但係佢又唔會啊，因為其實外表啫嘛，裏邊係唔會點樣喐過嘅。咁好啦，咁我哋就翻嚟都唔好話又要去翻內飾噴漆廠查，又要咩開翻嚟我哋自己查。最後跟咧就跟到咩咧？佢呢個位咧就有排水口嚟嘅。嗱，呢啲遠頂車或者都係啦，即係逢係呢啲咁嘅兩門跑車啊，特別有開篷機構呢啲咧，佢呢條膠條嘅呢個窿就係排水位，啲水咧入到嚟之後就喺度排走嘅。咁好啦，佢呢個問題係咩咧？喺塊板後邊嘅一個位置，嗰個排水嘅過濾網堵塞咗咧，直接喺度流到落個地台，就依邊全部濕晒啦。咁所以而家就同佢通咗呢個堵塞，咁就解決咗個問題。咁但係咧，將地氈因為就全部濕鬼晒，就拎咗出去晒。咁但係問題呢個時間就唔知要晒幾耐啦，又成日又落下雨，又出下太陽咁樣。咁啊，反正就搞好晒，等佢乾翻，裝翻晒啲座椅就可以再做個鏡面拋光啊，即係執手尾嘅嘢就可以交車啊。咁啊都冇咩特別介紹啦。咁而家嗱，大燈啊翻生咗，咁啊架車又噴咗，咁啊〜同埋你佢因為個水氣咧，而家一落完雨溫度一蒸上嚟咧，就全部啲水氣入邊蒸發晒啦。咁所以都仲要好天嘅時候曬佢幾日會好啲咯。如果唔係驚長期有水喺入邊漚住就冇咁好嚇。咁啊好啦，冇咩特別。咁跟住入嚟2號倉咧，2號倉就嗱漢蘭達上個禮拜講過啦，基本上係全車嘅底盤啊整備咁樣啦。呢架車16萬幾公里，咁然後就而家做好晒。整好晒之後咧，就仲未試車，係尋日先落地嘅啫。咁啊，今晚就打算試一試佢。試完之後咧，跟住佢右前葉啦、右前門啦，同埋右後門都要做個噴漆嘅。咁啊，順便就噴埋，都係等於半邊咁滯啦。嗱，因為佢呢啲之前係已經冇晒光油啦。咁佢呢啲可能係以前有啲黑黑碰碰咧，去啲
出保險噴嗰啲咧，就落啲油漆嘅問題啦。呢啲係直情係冇晒光油㗎，落仔可能呢邊睇會清楚啲啦，冇晒光油冇光澤㗎，同個機蓋係嘛兩件事嚟啊嘛。中間呢個弧度咧就仲有啲保留住，咁你成日會接觸到洗車啊啲就冇鬼晒，咁所以就半邊就同佢做個噴漆，咁啊順便試完試到噴漆廠噴埋佢，咁啊翻嚟就可以交車嗱，全部呢啲都係嘅，甩晒色㗎啦啊！咁啊，另外咧就尋日有位兄弟咧就揸架吸文mini 嘅吸文咁啊過嚟同我傾咗一個晏晝偈，個零兩個鐘啦。咁佢話公司好糾結，佢咧就因為翻佢屋企停放嘅環境咧都係戶外啦，咁戶外你知啦，一定有雀屎啊、樹膠啊、好天曬落雨淋啊等等。咁其實架車6萬零公里嘅啫，咁啊佢太太開多嘅，咁但係其實好少開啊。10年車先行6萬幾公里，咁但係側面就不堪入目啦。咁佢覺得我翻新咗又好咧，抑或係而家呢個基礎上面貼個車衣，即係雖然係衰㗎啦，但係起碼貼個車衣保護住，唔好等佢再衰落去咁樣。咁我就同佢講話，你有冇諗住唔換車先？因為佢個車牌係好有意義嘅，佢老婆係 keep 住個車牌。咁啊，其實咧，我心裏邊係成日想換Benz 嘅AMG 嘅 C 咩啊？A43啊定唔知乜鬼啊咁樣，咁啊其實可能2年內咧，如果經濟環境好啲咧，我想換車。我話換車你就唔好嘥啲咩噴漆翻新啊，再貼個車衣嘅錢啦。你既然係換，我寧願你又執好佢啊，執好佢之後咧，起碼你賣車嘅時候唔會因為你嘅車嘅狀況而俾人撳價。再嚟咧，你去入眼好睇啲，你可以黐個色膜，即係咩基礎都唔做啦，我就黐個色膜，起碼望落去自己順心順意，咁都係幾千蚊嘅事係嘛？咁你如果你噴個油漆，起碼就1萬幾千啊，再黐個車衣又萬幾蚊，即係投入2萬幾，夠你整車黐埋色膜啦嘛。咁我覺得呢個價值觀可能會好啲嘅。咁同埋佢話我賣車會唔會影響啊？嗱，賣車咧，我就建議位車主咧，你唔好去同人哋去瞞騙，最緊要嗱，我而家嘅狀況咧，漆面我打70分嘅啫，所以我就係不堪入目，我先黐個色膜。咁你唔放心嘅，可以當住面撕晒佢。如果同我描述有出入嘅，你可以唔買，係嘛？咁但係撕咗之後冇問題咧，咁你又買啦。咁但係呢個車就撕咗佢咯。咁即係講清楚 OK 㗎啦。咁我就俾咗呢個方向佢咯。咁後來車主就同我傾下，睇下我嘅價值觀係點樣理解呢件事。咁啊，分享下一樣嘢嚇。咁另外嗱 ，CRV 就冇咩講啦。CRV 咧就停咗好耐，但係其實冇嘢搞嘅。機蓋，因為當時佢噴個漆嘅時候咧，都係雨季，所以咧機蓋就會有啲未乾透嘅情況之下，就有啲化學反應嘅起泡。咁啊，同佢翻工咗個發動機蓋，咁同埋有條後降，就後尾揩花咗，就同佢噴埋條後降。咁其實搞好咗好耐㗎啦，咁啊但係車主就未嚟攞，咁啊等佢嚟攞之前再同佢洗個車就交得嚇。咁啊另外嗱，好啦，速騰咧就成日見到佢啦，我哋一位學生哥啦咁樣，咁佢之前咧就換個機器啊，又全車執過啊咁樣，咁啊當時佢買完架車咧就做咗啲錢，咁就用到盡啦。咁而家咧又隔咗成年咯，佢又可能儲咗3、4千蚊，咁啊呢次過嚟咧就做啲細藝嘢咯，有啲咩咧？睇睇先嚇，因為仲未搞嘅。個渦輪射壓啊，咁即係佢開起身可能就覺得力水啊，或者係聲有啲唔對路啦，呢個我哋未確定嘅。咁同埋就係內飾黑色嘅部分咧就有啲黐手啊，咁啊有個小飾蓋又要更換咁樣嗱，後胎嘅剎車就有異響啊 ，B 柱咩卡扣啊裝好，4條門面膠條又換咗佢啊，跟住就汽油味。有少少汽油味又要檢查咁樣，呢個未查未檢咯。咁又係啲濕碎碎嘅嘢啦。咁啱嘅，即係呢個都係一位小年輕，佢出到嚟社會，自己經濟能力有限。咁但係亦都係，我覺得呢架車一定對於佢嚟講喺情懷上邊係佔大嘅一個入心入肺嘅一個比重啦嚇。咁所以佢就咁嘅方式玩到一種方式啊。咁就慢慢嚟啦，亦都唔容易嚇。啱出嚟社會啊，讀緊書嘅有一種係咁，所以都係儲啲利是錢啊、零用錢啊咁樣。咁啊，我哋啲情懷式救贖者就真係。就係要專為兄弟要做呢啲咁嘅嘢啦嚇，好冇咩特別。咁另外嗱 GTI 高6咧就車主我哋都冇喐過啊，就係停咗入嚟啊，因為車主我叫佢開翻去試啊嘛，咁啊足足又停咗1個禮拜，咁佢都未嚟，咁我今日又催佢，我包啦，今日晏晝好多車嘅，咁我話你快啲攞翻去試啦，咁佢話聽日過嚟開翻去試，咁啊然後就問而家狀況點啊，我話唔好問啦，因為講唔清係嘛，開車啲嘢你一揸上去就有唔同噶啦，咁但係咧丟失咗個數據，我哋同你寫翻落去，咁同埋噴油嘴同你換翻拆車嘅一套原裝嘅，咁另外就有高壓油泵啊同你換咗，反而而家就冇故障噶啦，咁同佢傾咯，就等佢自己開翻去試啦嚇。咁啊，另外英菲尼迪就啱啱去咗貼膜部嗰邊，唔知講咩喎，過嚟貼膜啦嚇，咁啊仲有啲機修咁樣啦，咁啊嗱黐咗窗膜嘅你應該啱黐完開翻嚟嚇 ，OK。咁啊另外就嗱阿爾法，依架阿爾法咧就港牌車嚟嘅。香港車嚟嘅，咁啊
佢就過嚟做清洗，咁但係咧就係拖過嚟嘅。咁點解咧？因為佢喺香港翻嚟咧就要入個祈福醫院做一個小手術，咁佢係趁做手術喺醫院休息嘅呢幾日咧要住院噶嘛，就擺低喺度全車清洗，洗完出院咧就可以開翻香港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時間管理大師啊！啊住院都不忘洗車啊，真係好嘢。咁啊洗好咗，而家就放喺我車頭等住咯嚇。咁啊冇咩特別啦，呢啲車都係我哋自己啲車啦，冇咩講啦嚇。咁另外就嗱，最篤就 A1 啦。A1 咧佢就報故障，同埋一到着住車一收油就會死火，一收油就會死火。咁我哋就同佢查咗咧，就係個廢氣閥瀉壓係啦。咁我哋同佢換咗啦。咁另外咧車主又想畢竟有翻14萬公里呢個車嚇，咁啊畢竟有翻咁上下公里數，就想全車嘅水管做一個更換。咁但係你想換都唔係咁容易，因為市場上真係唔多，咁所以就只有1、2、3、4、5條水管係同佢換咗。咁另外個廢氣閥就瀉壓就同佢換埋，而家就唔會死火噶啦，水管都換好噶啦。咁啊其次就個鼓風機咧，開冷氣嘅時候咧將個風量一調大咧，就有啲異響。咁後來我哋拆咗個鼓風機個馬達出嚟睇咧，就有塊樹葉跌咗落去。咁啊同佢清乾淨咗，而家就搞完噶啦，冇咩嘢做噶啦已經嚇。咁啊快收快補啦，2、3千蚊嘅單啦。嗱，呢個袁老師嘅 SL 嗱，好耐冇見啦呢個車嚇。咁啊因為條友仔咧就一個屎忽就開唔到咁多嘅車，咁所以基本上咧嗱，尋日嗰部L322啊部路虎啊，嗰部大欖勝啊個電池彎咗啦。咁依家孔房又彎埋，咁佢就開晒翻嚟，就加裝個斷電開關咁樣。但係其實斷電開關我自己兼唔知談都係唔襟嘅，因為佢唔係話個機構問題，係個開關問題，個開關唔襟。咁所以就咁啊加啦，壞咗再算啦。反正佢住得又離廠唔遠啊咁樣啦嚇。咁啊好啦，嗱再嚟呢個 Mini 咧，就上個禮拜講過，佢就係整完個波箱，咁啊翻去開住一段時間咧，就感覺就開住嘅時候掛檔或者降檔都係有一個大嘅頓挫，咁啊跟住波箱都又翻去搞啦，就調咗個波箱油壓同埋換咗個波箱電路板，咁啊而家咧開住嘅時候就冇嗰個頓挫感噶啦。咁但係咧仲有一個就係去到紅綠燈收慢嘅時候咧，停低之際就會向前壓一壓。咁但係車主梗係好想去解決呢個問題啦。咁但係我哋都未必搞得到嚇。咁呢個就晏啲阿華再去試一試。但係而家開起身嘅過程咧就冇咩問題㗎啦嚇，因為佢呢啲可能係你嘅機器同你個波箱同你個電腦之間嘅嗰一個匹配。因為你換咗一副新嘅機頭，但係嗰個波箱電腦嘅數據匹唔匹配到咧？呢個唔係我哋調到嘅，真係，因為你都係唔係當時出廠嗰個設置啊，成件事都唔係嗰個設置，咁所以呢啲都唔係話我哋想做就做得到，盡量啦嚇。如果你搞到啊，幫下佢咯，搞唔到就冇計啦嚇。咁另外嗱，WAC4咧就全車整備，呢個車唔記得有冇上過匯報啊？上個禮拜咁啊嗱，主要咧佢係漏雪種。嗱，主要就係嚟搞漏雪種嘅，咁就儀錶台、蒸發箱漏就拆咗儀錶台同佢換噶啦。咁其次全車檢查咧都係啲常規嘅嘢啦，架車行咗11萬公里，咁啊都係換咗避震啊、嗰啲避震頂膠啊、平面軸承啊嗰啲咁樣，同埋底盤嘅件啊、球頭啊、開口膠啊等等啦，都係咁上下。咁其實行咗11、2萬公里嘅，大概整1萬蚊鬆啲咯嚇，咁樣啦。呢啲都係常規嘅大保健，冇咩特別嚇。咁啊好，2號倉就講完啦。講完之後咧，我哋就偉大嘅雨棚，偉大嘅雨棚下邊咧就停住架 E90 寶馬3系，依架就 2.0 首波啊。咁啊，如果 2.5 首波就幾好玩嘅， 2.0 係弱啲。咁啊，上個禮拜就已經上過鏡㗎啦，就對上一次嚟整嗰陣時係12萬公里，而家係行到23萬公里嗰一架嚇。咁啊，全車嘅水管都同佢做咗個更換。咁而家做完之後咧，試車就仲有3個異響。第一個異響咧就係方向咧原地打唔係好覺，但係開起身打嘅時候咧個方向柱可能好似有啲嘢揩住咁樣，所以呢個會再同佢拆晒啲襯板，睇下呢個方向柱個結構有啲咩地方係揩住。咁第二個咧就係呢一個齒係有啲聲，個信號盤係有啲聲嘅，佢係表現於咩咧？俾油同埋收油都會有啲好似齒輪磨到咁樣嘅聲音啊！咁啊〜呢個係另外一個，再嚟仲有一個聲咧，就係個波箱。個波箱咧就係掛檔俾油嘅時候，佢係有啲軸承響聲。咁但係呢個咧就唔係離合三件套啊、壓板啊、分離軸承，唔係呢樣嘢啦，應該係波箱裏邊嘅問題。咁呢個係呢個聲可以接受嘅，處理咗呢個咧就會好好多。咁最後一個聲咧就係傳動軸。
傳動軸一行起身嘅時候有少少嘅異響啦，咁呢個就要攞條拆車嘅傳動軸翻嚟試，因為如果佢唔平衡啊，都會導致呢個異響啊。咁啊，仲有幾個響聲，咁睇下車主會唔會再搞埋啦。咁如果搞埋就逐樣同佢攞嘢翻嚟去試啊，咁樣嚇，咁啊冇咩特別啦。OK， 好，車間嗱，依家 A6咧就搞好晒，咁跟住尋晚我試車嘅，上個禮拜講過，佢就係換咗氣盤飾蓋，換咗下邊嘅發動機油底殼電，咁另外就正時側蓋係換咗，同埋三件套換咗咁樣，前避震啊都幾好記性啊，前避震啊，咁啊跟住仲有機油膠啊，就係呢啲啦咁樣，咁咧就尋晚我就去試車咯，咁啊話睇一睇佢，因為上個禮拜講過咧，佢嘅中缸嗰度位置咧都係有啲濕嘅，咁就恐防會唔會係流落嚟啦，咁所以我尋晚咧就關一關佢，去到高速咧就唔好太快啦，唔好超速啦，但係我會掛低檔，將個轉數拉上去，等佢谷一谷，咁啱啱就今日翻到嚟咧就阿華再升起身睇一睇冇問題，裝底板洗個車就可以交啦嚇，冇咩特別啦。咁另外啦，依架長城嘅哈弗就快修快補，冇咩特別，清個積碳換下火嘴，跟住搞下剎車，咁啊2000零蚊一單，搞完之後而家就做個全車嘅清洗，做完就可以交車啊，冇咩特別啦。咁另外嗱，福克斯咧就依架車咧就行咗有15萬公里啊，有個通病咧，開福克斯嘅老友咧都要提醒下啦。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散熱嘅，嗱呢個啊，呢個係一個有個電機嘅。佢如果着車熱車嘅時候咧，嗰啲翻板佢係冚埋，就令到個水溫盡快谷上啲、谷高啲，咁佢就會慳油啲啦。咁到一定嘅電機線轉嘅時候咧，佢個電機馬達就會打開，就會通風。當你一壞咗個電機咧，水溫高啦，水溫高就會報警啊咁樣，就呢個就係通病嚟㗎嚇，開福克斯嘅老友都知啦。咁啊，而家搞咗呢樣嘢啦。咁啊，另外仲有咧就底盤，基本上除咗個方向機係冇換以外咧，全車底盤已經係換晒嘅。啊，咁另外仲有最嚴重咧就係佢兩個半軸防塵套爛晒，令到啲半軸油肥到成個底都係濕濕潤潤嘅。啊，咁啊而家就同佢亦都換埋，咁啊全車落嚟就搞咗好多嘢啦。咁都係我啱講嗰啲項目啦嚇。咁啊13000幾，係就唔算好貴嘅啊。咁啊，而家就準備就裝鋼，啱其實阿文強已經裝撚咗上去，擰緊螺絲。我話屌要拍匯報啊，我哋插翻螺絲。咁啊，而家就同大家講呢個通病啦。最緊要係想講表達呢樣嘢啫，咁冇咩特別啦嚇。咁啊，另外嗱，牧馬人幾鬼型啊，係嘛？牧馬人其實而家二手車唔貴嘅，呢個車主係啱啱攞翻嚟嘅二手車，咁佢係阿卓嘅一個媒體朋友嘅朋友嘅朋友係啦，咁啊即係都係託上託，都係關照啦嚇咁樣。咁佢係點咧？買呢架車翻嚟咧，開咗一排就約啦，約完之後過嚟咧，就因為佢準備要過戶啦。唔係咁樣啊！嚟嗰陣時條鋼全部偷薄晒、偷輕晒，前後鋼都係嗰啲戰鬥格嚟嘅咁樣，咁啊過唔揾到戶噶嘛，咁啊復原咯，揾下貨拉拉喺深圳拖晒啲嘢過嚟，咁我到咗之後咧，再嗌我開架車過嚟同佢復原翻而家呢個樣，咁就去過戶啦。過完戶之後咧，就做一個全車嘅檢查，睇下二手車翻嚟啲油水啊，成個車嘅狀況、健康狀況都要了解下。咁而家就啱啱過完戶翻嚟啦，就準備同佢全車檢查。整完晒機修之後咧，最後再同佢裝翻嗰一套戰鬥格嘅嘢上去，就咁樣啦，好鬼型、高頭大馬嘅一架車，咁佢另外咧，佢仲有個帕拉丁嘅，咁帕拉丁咧佢又年審好撈舊，我話你老車你預咗㗎啦，所以都係唯有多數都係尾氣唔合格嗰啲咯，咁所以我話而家有啲新名催化換上去咧，可能佢會包你嘅，咁我覺得可以從呢個方向去考慮下。但係你話喺本市裏邊去審車，我覺得真係啲檢測站只會越嚟越嚴，因為佢都要自保，佢不能夠違規操作。一違規操作俾人哋封站，佢係10鳩幾日冇得喐，係嘛？咁所以每一個檢測站都係一定自保㗎啦。咁你喺廣州去審車，除非你去外市，外市如果都唔得，再遠啲，咁呢個慢慢都會普及到規範咗。咁你唯有真係從部車嘅本身自身根源去解決問題，我先覺得係一勞永固嘅。咁就俾咁嘅方向佢嚇。咁另外嗱，呢個港牌嘅掃把佬。係啦，咁呢架車咧就車主嚟到咧，佢自己知道有幾個問題㗎，因為全部係唔使我哋檢查啦。佢一嚟到就係擺明自己嘅立場要整啲乜嘢啊。第一個空調唔得嘅，喺香港濕住咗身翻嚟嘅，咁壓縮機要換。咁另外咧就同佢換個水箱，水箱嘅膠帶咧一定要換最新款全鋁嘅水箱。咁而家訂晒翻嚟啦，所有件都到啦。咁喺晒度，壓縮機喺度，呢個壓縮機原廠貴咯，齋壓縮機5000幾。咁我亦都問過拆車件係冇嘅。
咁啊有都唔會襟玩，佢話你都係換新啦咁樣，咁啊所以5000幾蚊車主都要咬咬牙啦。咁另外就換晒全車嘅火嘴，因為佢係水平對視機器，拆火嘴咧就一定要係將個發動機積起佢離開少少先拆到啲火嘴，咁所以就喺未嚟啲件之前咧，就已經將啲火嘴就同佢換晒啦。咁啊而家就搞埋呢兩樣就快靚正咯。咁啊仲有換埋條皮帶，放喺個散熱網上面㗎啦，大家見到啦。咁啊冇咩特別，咁啊到時搞完之後咧，因為你搞個水路咧，就一定要試透架車嘅，可能會開1、2晚啊，再睇下你水溫穩唔穩定啊，嗰個製冷有冇問題㗎啦。咁但係要清埋嗰啲散熱網啊，嗰啲先至好啦。如果唔係，佢如果之前個泵係揦死咗，嗰啲雜質入到去啲管道或者係散熱網裏邊咧，你冇清咗佢，你裝翻個新泵上去，好快啲雜質入咗去咧又彎嚇，所以咧呢個清洗一定要做到足啊。咁所以到嚟裝好咧，我要試一試先會交嘅啊。咁另外嗱，C43阿陳生嘅，咁啊佢就喺香港買咗一紮件翻嚟俾我哋去搞啦。咁啊，然之後我哋就即刻就去裝啦咁樣。第一個嗰個曲軸後風就上個禮拜講過就唔啱啦，細咗啦，喺香港買咗個。咁我哋後來就同佢揾到個啱㗎啦，而家裝咗啦嚇。咁但係咧就啱啱試車仲有個問題喎，仲有咩問題？尋晚阿峰試車嘅，咁啊試到咩咧？第一個而家係我睇下聽唔聽到啊？嗱 ，AS 聲聽唔聽到啊 ？AS 聲，呢個咧就係個上擺臂，嗱避震旁邊上擺臂嘅聲嚟㗎啦。咁呢個就要再揾下啦。哎呀，阿峰呢個揾到嘅，呢個揾到啦嚇。咁啊好彩啦嚇。咁第二個仲有個咩聲咧？行起身啲麻面度咧，就有啲焗聲。嗰聲係咩問題咧？嗱，我哋拉住，睇下先啦。嗱，呢一條，夾翻住一位先。呢一條嘢。嗱，角嗱就係呢一嚿嗱，佢呢支方向機嚟嘅，就係新買嘅，咁就連埋呢一度有個銅套，呢個銅套都係新嘅嚇，但係新嘅都係有虛位，就會有啱嗰個角聲。咁啊，舊嗰隻嘅原理我俾大家睇睇啦，舊嗰隻喺度，舊嗰隻咧，你喐佢都有虛位嘅，咁啊真係死得啦，即係。老車嘅新件都係老，嗱就咁撚樣啦。佢呢啲咧入邊我都唔明佢係咩嘅結構啦。佢唔知係有膠，啲膠老化咗，所以導致佢係啜唔死定係點樣啦嚇。咁啊，陳生啊提出疑問喎，真係好可愛，陳生啊。喂，公司啊，諗辦法同我攝死佢啦！屌你乜點撚樣攝啫？嗱咁樣嘅結構點攝咧？即係喺度墊層膠落去啊？佢係要轉動要喐噶嘛？佢係要轉噶嘛？嗱，轉動噶嘛？你點樣攝啊？攝唔到噶嘛？你如果淨係咁上下咧，攝死佢係冇問題嘅，但係佢要轉動嘅，會喐㗎，攝唔到啊，陳生啊！因為你期期都會睇我知㗎啦，順便同你講解下啦。因為尋日喺電話講咧，我都唔知點樣講得明你。咁你而家明唔明啊？就係咁啦，依嚿嘢咧就係，真係忙到嗨咁啊！嗱，哎呀屌！嗱，依嚿嘢咧其實就係你個都唔夠光啊，就係呢嚿球頭穿喺呢條螺絲呢條銷。呢條銷啊，呢個位置啊，就係咁樣咁樣裝落去，裝落去之後再穿螺絲咬死佢。而家就係呢嚿嘢嘅聲啊嘛。咁你新嘅呢嚿都係有咁嘅異響，咁我點幫你啊？咁啊冇計㗎啦！呢個我覺得就即係你一架有翻咁上下年紀嘅車咧，你唯有真係盡量去將佢 keep 住咁樣嘅健康狀況。你話真係要恢復翻新車嘅標準。我都講啦，你真係一架老車買新件，個件都係老嘅，咁你真係冇得傾下一樣嘢。咁我哋盡咗能力㗎啦。咁陳生都盡咗你對佢嘅責任啦。咁我覺得就盡力而為啦。咁啊 keep 住咁樣咯，唯有忍下啦，冇辦法，擰大少少音響遮住佢就實走啦嚇。OK， 咁啊最後膠蟲，講到索氣，夾殼蟲咧就之前我車主就着咗個機口燈，咁佢又問我會唔會之前換咗個拆車嘅高壓油煲唔得啊咁樣，咁我就話你唔好估啦，即係。佢話有冇質保？第一句又問我有冇質保，我話咩事？你會覺得一定係高壓油煲嘅問題咧？佢話因為之前換過，會唔會唔得？我話咁你估嚟用咩咧？讀下故障碼，睇睇數據流，睇下咩事。咁一讀故障碼咧，其實就係呢個傳感器嘅問題。呢個傳感器，呢個傳感器報告故障嚟嘅。咁啊好啦，同佢換啦，就換咗隻新嘅。嗱，呢隻係舊嘅拆落嚟啊，拆落嚟。呢隻係新嘅。咁但係好死唔死係咁撚換嘅喎，即係按車架號碼嚟查㗎。嗱，俾個細節嘢大家睇下，佢呢個弓啦，呢個喇啦咪吉入去啦嚇。你笑你條命啊笑！咁唔係咁咪吉入去啦，吉啦一吉就入啦係嘛？好啦，喐入啦，呢個新嘅咧，屌你乜點吉唔到嘅？佢
咁原因係乜嘢啦？俾個細節大家睇啦，就係呢個插頭，呢個插頭大家向上啦嚇。你記唔記得有條槽啊喺右邊，但係你尾呢條槽喺左邊，就係咁啦。咁但係呢個傳感器咧，你係唔可以拆開個插頭挑線嘅。咁你而家我再去揾咧，因為佢可能係呢部係中東版啊，唔知咩版，會唔會版本唔同？呢啲咁嘅鳩嘢都唔同。咁你再去揾咧，佢永遠寄10隻過嚟都係咁嘅撚樣嘅啫。咁我而家唯有點咧？喺呢一度車主睇到都唔使買啦。你話買個隻都一樣嘅啫，冇必要啦。喺呢一個乸嘅位置去諗辦法啦。呢啲插頭有得賣嘅，單賣個插頭。咁我就啱影咗個視頻俾佢。嗱，記住啊，你要揾個條槽喺呢邊加得入去嘅乸。俾我，咁隻公先舒服噶嘛，入得啊！咁而家就揾到就唔貴嘅，30幾廿蚊一隻啦。咁就為依個就可以挑啦，屌你勾住條鏈。嗱，依個咧就可以拆線，挑咗啲線出嚟去裝啦。咁而家就換個插頭同佢解決呢個問題咯。咁另外咧，嗱，拆得落嚟之後咧，就見到佢個進氣歧管嘅翻版係發卡嘅。咁依個咧都會導致報故，但係佢嗰個故障碼係報爆震嘅故障，係啦。咁係啦，呢啲傳感器咧，因為如果你有時入啲油品唔好，或者你唔係穩固一個品質好嘅加油站加油，呢度加下嗰度加下，特別有啲咩咧？嗰度平唔知幾多錢一升，我加滿佢慳成嚿水嗰啲，越係咁你就越死，佢全部入邊嗰啲係甲醇嚟嘅。咁你真係你架車係乜燈都着鳩晒，特別啲賓士、寶馬、啲歐洲車，佢啲爆震傳感器好敏感嘅。你啲油嘅雜質一多咧，佢就會報呢啲故障。咁依個就可能其中咁樣導致個傳感器彎撚咗啦，就同佢換。咁另外啦，發現個翻版，呢個翻版都係一個問題嘅元兇啊！但係呢個報碼就唔係報呢個咯，係報嗰個咯。咁但係就發現到咯，而家就同佢換過呢個進氣歧管嘅總成係啦。咁呢個翻版都係一個報故障嘅元兇，但係呢次報就唔關呢個事，係我哋後尾發現到嘅啫。咁但係咧拆點解會發現到呢嚿嘢咧？因為換呢個傳感器，你唔好睇佢咁細隻啊，要拆撚晒進氣歧管，拆埋啲水泵先要換到呢個傳感器嘅。係啦，佢喺底裏邊走上嚟嘅，咁所以就即係你見到佢望到啦，但係你揾佢個根部咧，真係拆好撚多嘢先至拆到啊！咁所以如果真係有啲咁嘅故障嗰啲，你又預咗清埋積碳啦，順便即係如果有啲車主啊，呢個傳感器要換嘅話，你就順便清埋積碳啦，因為一定要拆到落嚟先換到，咁就順便撩撚埋佢啦，係嘛？咁啊功夫就做咗一大半啦咁樣。咁基本上而家買埋隻乸嘅插頭翻嚟，等隻工入得舒服啦，唔報啦，咁我就可以交車啦，搞個衞生嚇。好，咁呢個禮拜就講完㗎啦，咁希望大家多多關照，多多支持。咁好多朋友話祝你越做越強，唔使嘅，做好就得㗎啦。